哋唔會話死亡就係瞓咗覺，或者死亡就係去咗旅行啊，去咗工作啊，去咗公幹。對細路仔嚟講，我最大嘅傷害唔係死亡，而係離別或者被拋棄。即係我自己作為一個做生死教嘅父親啦，即係我都要為我嘅孩子做好呢個準備㗎嘛。2007年嘅時候咧，我就讀完社工畢業啦，第一個機構咧就請咗我咧，就係做一個喪親者嘅支援服務。咁啊，其實但係當時咧，我本身人生咧係冇經歷過任何親人嘅離世啦，甚至我殯儀館啊嗰啲都冇去過嘅。但係個工作咧，每日就係要不斷接觸死亡啦。咁啊，所以最初咧，其實我自己即係咩都唔識啦。有一日收到一個 case，就係有一個中二嘅女學生，佢遇到交通意外死咗。咁啊，當時我就陪住呢個爸爸去公眾殮房啦。但係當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呢個爸爸咧句説話都冇講啦，佢又冇喊啦，佢又冇暈低啦，佢亦都冇大叫啦，佢咩都冇。佢就係望住自己個女。再過咗半分鐘，佢就係講咗一句，佢話：哇，乜撞得咁嚴重㗎？然後我當時我都唔知可以講啲乜嘢，我搭住佢膊頭，陪佢一齊望住。即係究竟咩叫做極端嘅哀傷呢？其實嗰刻我真係感覺到，原來一個人傷心到盡咧，係連喊都喊唔到。當梁子敦成為爸爸之後，佢開始思考點樣教仔女面對生命中必經嘅失去同埋離別。我覺得咧，其實同小朋友或者同年青人講死亡咧，最重要咧唔係就係講死亡，而係背後其實講3樣嘢：失去啦、離別啦，同埋哀傷。其實我哋會借一啲事件嘅，即係有時都唔會特登咁攞出嚟講嘅。例如係咩咧？就係譬如我哋屋企有養魚啦，有時養魚真係死咗啦，咁我哋都會送別佢嘅。即係拜拜魚啊！可能會有啲少少嘅儀式啦，我哋都會感謝佢嚟過我哋屋企出現過啦，咁跟住我哋咧就會送佢走啦。其實在世都有好多離別同失去，其實對小朋友嚟講呢個體驗可能係更加會經常面對到嘅。譬如小朋友佢哋會畢業啦，佢哋會升班啦，咁好簡單就係升班，咁你咪會同一班你原本相處咗1年嘅好朋友、好同學，咁大家咪分開咗去咗唔同嘅班嗰度咯。咁你咪離別咯，咁你咪失去咯。咁但係當然你話喺學校都會見到嘅，好啦。咁但係當你讀完小學，你要去升中學嘅時候，絕對唔係噶咯喎。真係嗰種離別同失去係可能真係會係一個好持續、好長，甚至係永遠嘅喎。因為有啲同學可能你唔會再見到佢哋噶咯喎。呢個就係點解我舊年其實我開始提出嘅一個全新嘅概念，就由生死教育就慢慢提出另一樣叫做失去教育啦。失去教育最重要嘅就係唔係淨係單單講係會失去同離別。而係即使失去咗係成日見面嘅機會，但係個關係唔會因為咁而失去。作為爸爸，梁子敦都擔心冇辦法一直陪住小朋友，所以佢將對仔女嘅愛寫入繪本，俾小朋友感受到爸爸無處不在嘅陪伴。其實呢本書就係我留咗個信息，就係如果將來真係我離開呢個世界啦，話俾我嘅孩子知，即使雖然爸爸離開咗啦，但係原來嗰份愛或者嗰份關係永遠都存在嘅。啲人咧死咗，可能咧會有啲唔傷心。係喎，喺個回憶入邊會見到佢哋嘅喎，係啊，所以其實係一路都喺度嘅喎。係啦，係啊，雖然係會唔開心，但係咧原來一路都喺度嘅喎。其實死亡永遠都帶唔走關係啦、愛啦同埋回憶嘅。咁而有啲乜嘢可以能夠令到人去面對到哀傷咧？再重新回想翻嗰份愛咯，即係嗰份愛係可以幫我哋面對到哀傷。爸爸。